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馬拉糕，呢個甜品咧都喺我屋企幾受歡迎下㗎，咁啊都幾中意食㗎噃。我哋即刻開始做啦！好啦，咁啊馬拉糕咧，其實你話難唔難做咧？絕對唔難做㗎，咁啊只不過咧係需要少少時間嘅啫。因為咧我哋呢一個馬拉糕咧係會有發酵嘅動作嘅，咁所以咧你就要買一啲咧酵母啦。嗱呢一個咧我喺普通超級市場買到嘅酵母啦嚇，咁啊最好咧就係臨用之前咧先至開嗰個包裝啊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磅一磅啲水咯。我哋少暖水。咁呢個係收溫水啦，因為我轉頭咧係會溝啲熱水嘅。好，加咗啲熱水之後咧係暖水，咁我哋咧放啲酵母落去啦。然後我哋咧就揾個羹可以輕輕撈佢啦。嗱，你係由佢咧喺度靜止咧大概10至15分鐘，由佢喺度活躍翻起嚟就 OK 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搞下其他材料啊。嗱，整呢一個馬拉糕同埋整呢一個普通蛋糕啊、西式蛋糕咧，嗰個預備程序嘅方法咧都係一樣噶。咁你記住咧，乾料還乾料，濕料還濕料，咁樣去預備就 OK 噶咯噃。揾個大兜啦，咁然後咧我哋揾啲乾料啦。乾料有呢一個低筋麵粉，咁我哋咧就要篩一篩佢啦。好 ，very nice。跟住有呢一個黑糖啊。然後我哋咧會放一啲木薯粉嘅，有少少煙韌嘅 feel 啦。跟住有吉士打粉，咁咧就係嗰個味道咧同埋個顏色咧會再犀利啲啦。然後鹽帶翻嗰個甜味出嚟啊。跟住咧我哋就撈勻佢啦。好，撈勻咗，跟住我哋可以搞濕料啦。同樣地攞個大兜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揾雞蛋咯噃。我哋將啲雞蛋咧打落個大兜度先，逐隻嚟啊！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淡奶發勻佢啦。記住咧，我哋唔好打到太老啊嚇，咁啊打到咁上下咧，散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摷一摷鬆啲蛋白，唔好再發啦，一發咧佢哋就會太老噶啦。好嗱，而家咧我仲等緊咧嗰個酵母咧去醒翻嘅，咁啊喺呢一個時候咧，又可以同大家咧分享下咧，其實馬拉糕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做到哇喺最正宗啊成啊咁樣咧，通常咧你係要用一個麵種去做嘅，即係話咧你要養住一個麵粉啦、加酵母啦、加水嘅一樣嘢，或者有啲人咧就咁係麵粉啊加鹽啊，咁啊就有個麵種喺度噶啦。咁啊視乎你自己嘅需要啦。咁啊當然有酵母就係易好多啦。咁嗰啲麵種咧，通常咧都係一路養住嘅。咁啊亦都你如果第一次做嘅話咧，你要揾一個罌，咁啊倒咗頭先講嘅材料落去之後咧，用塊濕布冚住佢，跟住有個保鮮紙包住啦，然後咧放喺室溫或者雪櫃入邊咧發佢，可能係18至24小時，起碼要1日啊，即係24個鐘 ，OK？ 咁咧佢就會慢慢發出嚟㗎啦。咁然後咧你再用嗰個麵種咧去做嗰個馬拉糕嘅。咁啊但係當然有啲快啲嘅方法啦。今日咧其實咧個方法咧係快少少嘅，同埋咧亦都會放另外一啲嘢咧去輔助佢升起嘅。咁轉頭咧，我哋就會落呢個叫做泡打粉啦。OK， 唔係梳打粉，係泡打粉。不過咧，呢個最後先至落嘅。All right，咁而家咧，我就要等個酵母咧醒翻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落嗰個蛋漿度咯噃。好啦，個酵母咧 ready 喎。你會 ready 嗰陣時咧，你會見到佢咧好多泡泡喺度出現咗嗰啲 bubbles 咧，即係話咧呢個酵母係醒晒啦。好，咁樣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落個蛋漿度咯噃。好。梗係未完啦！呢啲唔好嘥啊，孤寒寡出場。跟住咧，我哋又輕輕搞一搞佢啦，都勻勻佢 OK 咯喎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翻啲乾料出嚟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慢慢咧逐 part 咧放啲粉落去啦，唔好放晒啊，因為咧我哋想佢勻勻嘅。咁我哋咧攪勻佢。好，跟住繼續倒落去第二浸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加啲油落去啦。咁啊，令到咧嗰個糕出嚟咧會靚身少少又靚啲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要隔一隔佢喎，因為咧可能有一啲糖咧你整唔爛啦。攞個匙羹啦，幫手啦。如果假如咧出現咗呢啲咁樣嘅整唔爛嘅糖嘅情況咧，咁冇辦法啦。有陣時咧嗰啲黑糖咧，佢係好難咁樣去溶嘅。咁但係你又費事嘥啲時間去做啲咁嘅嘢啦。OK， 有陣時佢硬得滯咧，你就攞走佢啦。
盡做咗之後咧，最多咧你係加翻啲白糖嘅，撐一撐佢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如果你啲黑糖咧唔係好似我啲咁撈教嘅話咧，你係唔需要做我呢個步驟嘅嚇。OK， 好，隔多次先，以防萬一。好啦，然後揾保鮮紙冚實佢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放喺一個35度嘅焗爐入面咧，等佢去發酵2個鐘頭咯。咁2個鐘頭之後咧，佢係會升高晒嘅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冇焗爐可以調校到呢個温度咧，咁冇辦法啦。你咧就會用個保鮮紙包住佢，放喺一個室温地方。咁啊要發酵嘅情況咧，起碼咧要去到double 咁多嘅嚇，double 咗就最好噶啦。咁啊〜唔知你屋企嘅室温係幾多？咁於是乎咧，你就用肉眼去睇啦。OK， 有焗爐咧喺嗰個 control 嘅環境入邊咧，就會快好多嘅。大概咧2個零鐘就得啦。OK， 擺入焗爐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當放喺焗爐入邊嗰個粉漿咧就嚟發酵完畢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預備定嗰個模咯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用咗一個咧有彈弓嘅模啦。咁啊呢度可以開，咁啊攞出嚟易啲。咁而我咧亦都咧剪咗一張咧牛油紙鋪喺度，個底就冇咁凹凹凸凸啦嚇，即係 for 呢一個 pan 啦。咁我哋首先要做啲咩咧？咁我哋咧就要倒少少油喺度啦。基本上咧掃一掃呢個底，咁等佢咧黐得好啲啦。咁啊同埋咧，我哋咧要掃埋個側邊嘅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張牛油紙落去啦，咁啊好貼焗噶咯喎。OK， 好啦，放埋第二邊先。好，跟住我哋嘅粉漿，哇，漲起晒啦已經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多位，very nice，double 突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到最後咧就要放啲泡打粉落去啦，再幫佢咧升得好少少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嗰啲氣泡喺入邊已經形成晒啦，咁我哋咧可以輕輕搞一搞，好，倒落去啦。跟住咧，再刮翻乾淨啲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由佢咧，再喺度俾你攤多10分鐘到嘅。咁啊，等啲泡啊、成啊，再走咁啲啲啦嚇。OK， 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去蒸㗎啦噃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煲定一烹熱水咧，蒸呢一個糕啦。好啦，水滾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嘅鬆糕放落去啦，冚蓋30分鐘啦，你預佢30分鐘到啦 ，OK， 然後就應該到咁樣噶啦，好啦，30分鐘，打開嚟望下先，哇，好靚仔喎，哇！Perfect， 攤透佢先。好啦，咁喺室溫咧攤透咗大概8至到10分鐘到啦嚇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哋可以開啦。哇，正啊！哇 ，OK 啊。跟住咧係彈嘅，見到啊？哇，個底仲辣添。放上個碟度。切嚟食啦！好，麵包都切啦。好，切多一塊先。正哦 ，very nice，looking good。食啦喂！好啦，每逢咧遇到啲佢中意食嘅嘢咧，就會彈出嚟噶啦。嘣嘣，泰氏嘅專業試味員 Kate 打個招呼啊 ！Hello， 試嘢啦喎，嚟啦，一人一嚿啦，你揀啦。好，我要呢一嚿。食啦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煙韌啊，我覺得。boing boing boing， 我係中意呢一個感覺嘅，你咧？哇，好食到唔應我啊！嗱，喂，有權利就有義務，唔該，食咗呢一個咁好味嘅馬拉糕，同大家講聲，祝大家蒸蒸日上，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
越升越高啊！祝大家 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大聲啲啊 ！Like my thank you， 繼續食蛋糕啊，唔係馬拉糕，正啊！Very good 啊！